咩開局就有咁多人偷我嘢？唉，好慘，屋企啲嘢俾人偷晒，算啦，冇關係。竟然有副魔怪！哎呦，唔準！竟然有 BB 副魔 ，BB 副魔會偷，偷啦你！算啦，我先出去，我先買定貼。哎呦喂！算啦，唔出。鬼偷！嗱咁啱你公司我嚟啊！我都說卡里多斯，哎呀，我說卡里多斯啊！你咪搶啦你哋！唔搶啦，出去先。哦，對，就冇偷冇。好。哎呀！哦，救命啊！又，我哋美到完未啊？美到沙，我撳唔到，哎喂，真係煩喎！慘！係呀，快！搶！就是。好煩啊！啲人。哎呦喂！哎呦！煩啊！Oh my god！ 咦？唉，你估屋企嘅人唔好開，我會偷佢度。哈哈哈！哦。Tractoro dinosauro. Dul. 咦，鎖咗門，太遲，繼續退偷嗰勒格蘭尼嗰個，都係冇偷。咚，佢拉咗120，睇我嗰個仲冇幾秒咯。我冇諗到今日開到個鹽，咪偷到。哦，我將佢拎上去。之前都有出現，不過買唔到啫，只係俾人買走咗。將佢擺上邊，差啲搣到免費咚啊！佢嗰個搶完未㗎到底？試嚟去，算啦。哎呀喂，你知唔知你好煩啊？真係啊！你又話唔忙啦？依家就睇下先，呢個 secret 98，然後呢個咧就咩啊？然後我依家準備嚟融合呢個女巫，我拎咗啲 method 過嚟，等先嚇。快啲！先去鎖咗門。好臭！等先，而家去睇。然後呢度哇，21%，而家
家合成。我而家去偷嗰個 secret 屋企，屋企仲7秒。誒？咦，冇晒，真係啊！唉，睇嚟只能嗰間屋企偷嘅啦。不過睇嚟好多人偷，我估應該都偷唔到嘅。唉，真係唔知道佢哋幾時先偷完。然後呢個好似就嚟刷出398呢個450嘅，睇會刷出乜嘢？應該係拖拉拉嗰啲。我細佬依家要開呢個嘢，你開啊！你開啊！反正啲人喺度搶緊啲嘢，佢哋唔會理你呢啲嘢㗎。快啲啊！追！ Jacko, Jack. 哇！你屋企有好嘢，你偷佢嘢。誒，偷佢卡布奇諾。Vampira cappuccina. 咦，退出咗，可唔可以入到你屋企啊？我都着30M 每秒180。回頭！咦！快啲上去啦！哇！快啲入去！偷隻變數你掹見啊！咦！哎呀，鎖咗！你冇屋企出邊啲人，冇出邊人㗎。喂呀，有 CP 返嚟！哎呦！然後得我隔離位可以偷咋，我而家都去偷啦。偷乜嘢好啦？鬆逼塔啦！先入去，然後再擺個 TP 陷阱。好彩屋企只係喺佢隔離，但廢。準備 TP。雖然我係冇乜嘢實力嘅主播，我都唔知道應該係咪主播。記得如果中意有片嘅，訂閱 subscribe。雖然我哋啲片整得唔係幾好，請大家多多體諒。乜樹啊？喺度偷喺度，我都去偷啊！去偷啫！嗰個人仲未到，我偷佢。我偷佢蹦巴啲咯，個個癲路啊，因為佢喺呢個有嗰個嘢扮。咦！咁只能睇下啲。咦！啱啱嗰個3層樓佢退出咗。咁都得㗎。然後我加入咗C群。開始啊！哦，應該係呢個。我都唔知道自己會融合到啲乜嘢。我估應該要聽日先可以俾你睇到，因為我唔係成日都玩，唔係，因為我有限制，唔得玩咁耐。有可能今晚都俾你睇到，然後今日偷到呢個龍冇人打我。然後又開住，真係大放送。本來仲有個咚咚咚，可能仲冇1分12秒，咁我哋跳啦，直接跳嗰度。萬聖節唔係即係呢個活動開始嗰陣，雖然已經滿晒，但靚啲都好嘅。好啦，3、2、1，然後我本來仲想跳過，跟住出咗字啦，發出嚟事。嘿，買。Giraffa Celeste。我知道你哋覺得可能好懶，不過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嘢，尤其是係啲功夫嘅人。好啦，我哋再直接跳過到啦，咁我20，嚟我哋一齊倒數啦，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出嚟咯！你哋估下會出乜嘢？
咦，卡布奇娜唔係啊！哎呀，想要個鬆比塔啦！唉，真係啊！快送個特效俾佢，送個特效俾佢，叫佢送個特效俾佢啊！聽唔聽到啊？真係啊！你送佢又送個嘢，真係啊！好啦，就俾你哋睇下咯。呢個啱啱指啦快咯，呢個就係個雖然好快，我之後會拎去融合嘅，反正都冇好嘢。然後我成日都因為喺功夫，原來佢喺度搶緊，好多人喺度搶緊，聽到。然後 level 咗之後都喺度融合。我之後會順便融合啲史前角色嗰啲。咁我哋今日時間都差唔多，祝我哋嘅片記得訂個 subscribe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